園。耶！大家睇下，係咪好似去咗非洲咁呢？呢啲喺外國嘅野生動物園，規模同我哋嘅係完全唔同噶。哇！睇下睇下，哇！可以同啲猛獸喺近距離接觸。哇！好犀利啊！啊！呢度都有隻猛獸啊！哇！犀利啊！我都好想可以直接接觸到啲動物咯。不過喺我哋呢度附近都冇野生動物園。好啦，係咁，我哋就整一個動物園出嚟啦。實物圖鑑，實物圖鑑，你睇下先啦。我哋就用佢啦。呢隻係小熊貓啊，好可愛啊！犀利啊！我哋變多啲動物出嚟，令空地變成一個動物園啦。好啊！我仲有其他圖鑑添㗎。有好多好可愛嘅鳥類啊！危險動物呢本唔得啊！吓？喺呢本圖鑑裏面嘅全部都係一啲非常之危險嘅動物嚟㗎。明明睇來好有趣噶喎。唔得啊！完成！呢個係大雄動物園。好嘢！好啦，歡迎光臨。我呢個動物園有好多珍貴嘅動物㗎。簡直好似發夢咁啊！不過都仲係好似爭啲嘢咁喎。係啦，因為呢度仲未有大型嘅動物㗎。嘿你哋好嘈啊！靜啲得唔得啊？長頸鹿啊！你搞乜嘢呀？喺住宅區裏面變啲大型動物出嚟，會引起好大混亂㗎。好對唔住啊，不過淨係得啲小動物都唔係咁好玩喎。咁有冇啲唔會嚇親人嘅地方啊？然之後媽咪佢咧，野生動物園，大雄佢哋梗係又唔知搞啲咩奇怪嘢出嚟啊！我哋睇下啦，係乜嘢野生動物園啊？最多咪係得隻貓仔喺度，佢哋都係，胖虎啊！你做乜搞我背脊啊？咩啊？我咩都冇做過。頭先明明有人搞我背脊噶喎。係乜嘢啊？啲聲好可愛，狗仔啊！犀牛啊！對唔住啊！有人喺度啊！過嚟救我哋啊！胖虎啊！我呢一度喎，大猩猩啊！好多動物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小夫，開火！大雄點啊？大雄野生動物園規模係咪好犀利咧？雖然好犀利，不過呢啲動物有冇問題㗎？因為佢哋食嘅係呢啲桃太郎飯團，所以唔會有問題嘅。佢哋一定會同人類相處得好好，啲斑馬都好純噶。雖然好唔忿氣，不過又真係似模似樣嘅。係咁，你哋係咪用呢啲實物圖鑑變啲動物出嚟㗎？係啊，跟住我哋變啲咩嘢動物出嚟好呢？其實我哋都好想可以接觸下啲動物㗎。你借啲圖鑑俾我哋睇下。好啊，哇！嗱，唔該你呀。哇！
啦 A 夢。哇！巨型老鼠啊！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嗰隻唔係老鼠啊，係隻水豚嚟噶啫。全部圖鑑都係我哋噶啦。你哋呢度有好多動物喎，邊一種出嚟好咧？普通嘅動物好悶啫，一於變啲更加刺激嘅出嚟啦。哦，呢本係危險動物圖鑑嚟喎。嘿，河馬？點解河馬會係危險動物嚟噶？呢度話佢雖然外表平靜，其實係好兇猛，經常都會發生攻擊人類嘅行為噶。真嘅？你話河馬會？冇咗呢一頁都係啊！今次真係大件事啦！尋物天線，用佢嚟搵啦！搵到啦，喺嗰邊。弊啦，咪即係走咗去住宅區裏面咯。天線有反應啊！係學校啊！聽住啊，大家一定要小心啲啊！嗰啲動物真係咁危險噶？梗係啦，有啲係好兇猛，有啲係有毒嘅，唔小心可能會有生命危險噶。係咁，你嗰啲桃太郎飯團呢？頭先俾隻河馬食嗰啲係最後噶啦。係咁啊！我哋用啲咩嚟捉翻佢哋啊？只要係生物嘅話，就一定會有佢哋嘅弱點。似乎唔係好靠得住。喺度啊！搞咩啊？原來係老師啊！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就算係星期六都唔好掛住玩啊，翻屋企溫下書得噶。喂，胖夫你有冇聽到啊？你哋幾個勤力啲溫書好唔好？成日都係咁唔聽話，如果有測驗嘅，喂，唔好喺走廊度跑啊！喺度啊！係咩嚟啊？好似恐龍咁嘅。呢隻就係科莫多巨蜥，佢另外有個名叫做科莫多龍，生活喺印尼，係世界上體型最大嘅蜥蜴。佢又走咗去啦。嘿，只係隻巨型啲嘅普通蜥蜴嚟啫。靠晒你啦，胖夫！快啲放手啊！科莫多巨蜥嘅唾液裏邊有好多毒素，俾佢咬到會好危險噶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跑唔喐啊！咁嘅？科莫多巨蜥嘅體溫好容易會升到好高，所以佢唔可以長距離咁跑噶。即係佢要令身體降溫，所以喺度休息啊！隻蜥蜴又喐翻啦！哆啦 A 夢！好凍啊！放啲冷氣俾隻需要降溫嘅蜥蜴，你搞乜嘢啊？你點解要咁做？快啲睇下！咁嘅係機會啊！嘿，嚟啦！好嘢啊！因為隻巨蜥係冷血動物，喺氣溫低嗰陣，佢嘅活動能力自然就會降低噶啦。太好啦，捉翻一隻，搵下一隻。喺度，竟然喺我屋企！
危險動物你喺邊啊？搵唔到啊！我好攰啊！哇！睇到啊！呢隻係以惡龜嚟噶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快啲走開啦！我驚到腳都軟埋啊！你唔好喐啊！你亂喐嘅話就會俾佢咬噶啦。係咁，我點做啊？走開，走開！胖虎好危險噶！胖虎，快啲啦！你睇下。不計係胖虎。小事啦。呢本係我借俾你睇嘅漫畫嚟呀。係啊，咁還翻俾你咯。成本爛溶溶。就喺呢個公園裏面。好可愛啊！係咪普通動物圖鑑裏面嘅動物呢？危險啊！靜啦，向後啲啊！嗰隻係蜜獾嚟噶，佢嘅背脊好硬，而且唔怕蛇毒。性格非常兇猛，甚至會主動攻擊獅子，係一種超級危險嘅動物嚟噶。佢仲被稱為係世界上最大膽嘅動物添啊！佢做咩啊？冇錯啦，佢平時仲會食蜂巢裏面嘅蜂蜜噶。食蜂蜜？呢啲蜜獾最中意食嘅嘢就係蜂蜜啦。咁佢都好可愛啫。真係啊！咁佢到底係可怕定係可愛先啱啊？好啦，一於咁樣繼續回收佢哋啦。好啦，而家只係剩翻一隻咋。跟住喺邊度啊？搞乜嘢啊？啲嘢又跌到成地都係嘅，梗係大雄有事執咗隻貓翻嚟啦。呢個仔啊，真係啊，要我講幾多次啊？你同佢都係貓科喎，哆啦 A 夢，你兩個快翻啊！你唔好亂講啦！乜咁嘅？佢喺度做乜嘢啊？睇下，係咩嚟噶？係我啲木天鳥啊！係啊，因為同樣都係貓科動物，所以老虎對木天鳥就有反應。唉，全部都入翻圖鑑裏面啦。今次雖然好辛苦，不過可以見到咁多危險動物都幾好啊！大雄，你真係啊！係啦，唔見胖虎嘅。佢喺邊啊？喺呢度啊！唔通係胖虎出去啊！收咗入去？不過咧，我覺得胖虎都係危險動物嚟嘅。咁我哋都安全咗好多啊！啊